而家嚟到呢個拱村華人住宅街，食我哋嘅 brunch。Let's go！ 之前我已經嚟過一次，喺喇叭嗰邊有巴士可以搭到過嚟，今次我哋就揸車過嚟。而家準備去食我哋嘅雞湯拉麵，呢個話要食拉麵啊！雞湯拉麵好誇張啊！雞湯拉麵要等40分鐘啊，超多人癲啊！我哋決定去行下其他地方先。Yeah, I'm going to introduce the shop in the YouTube. 啱啱買咗啲戰利品，同咗店員傾下偈，買咗個 lip balm， 買咗一個精油茶樹同埋尤加利嘅精油，仲有個沖繩嘅材料叫做月土嘅精油。佢係 mix 埋一齊，我覺得幾香。同埋買咗啲睡眠茶同埋呢一個嘅美顏茶都唔錯。呢一個全部都係沖繩製造嘅材料。頭先店員有介紹過呢，原來個鋪頭呢係有位有去咗10年澳洲住嘅老闆開嘅呢一間鋪。咁佢揀咗呢一個水瀨作為呢一個鋪頭嘅吉祥物。我見到佢好多 T-shirt 啊、T-shirt 嗰啲啦，同埋啲帽都印咗呢一個公仔，所以我就問佢點解會揀呢個公仔作為佢哋嘅標誌咧？係啦，就係好中意呢一個澳洲嘅動物，所以就揀咗呢個水瀨啦。可以嚟食我哋嘅雞湯拉麵啦！我哋入到嚟咧，見到門口咧係有好多超多名人嘅簽名，我哋度試下呢一個麵係咪真係咁好食先。40分鐘，係嘛？湯係超好飲，超雞味。雞湯拉麵10點開到3點嘅啫，食飽飽。依家去買呢個可麗露同埋整香水啊！哈哈，好好食啊！雞湯拉麵值得排40分鐘，同店員頭先吹下水就過咗啦。
考食考食。我覺得個燒雞好好食啊！燒雞佢有一個應該係烚雞嚟，烚雞就有啲胡椒啊，跟住仲有個燒雞，燒雞係超嫩超好食，個湯係100分啦簡直，跟住個麵咧好彈性，係我中意嘅咬口。你覺得如何？佢話可以天天食啊，可以日日食。呢度啊，呢一個可麗露係啦，我又嚟買啦。呢間好好食嘅可麗露，之前有買過呢個。買咗4個可麗露，係啊，但係佢個店員個態度不太友善。今次暫時喺沖繩嘅最後一間酒店啦。咁頭先呢，因為我哋有泊車啦，咁就需要準備散紙，結果唔夠散紙，好臨時臨急去衝咗去鋪頭買個撻，跟住先至再可以俾到個泊車嘅錢咯。咁所以大家如果過嚟呢，一定要準備嘅係至少係1000蚊紙啊。咁而家就嚟到我哋今次暫時最後一間酒店啦。咁就係我哋出返去喇叭嘅市區嘅咁呢邊。咁頭先因為整路嘅關係呢，咁所以其實嚟呢一間酒店我哋揸車唔算話非常之方便咯，要兜路先至可以嚟到。咁所以就一陣睇下，帶大家睇下酒店房係如何啦。Last room of our trip 都有浴衣嘅俾你落去浴場。This is the coffee machine espresso 跟住 JBL 嘅耳喇叭，呢個我哋嘅小客廳，都有個露台仔。This is the bathroom， Muji 風嘅呢間酒店。睇個浴室先，係有浴缸㗎，有啊，哈哈哈哈，又可以浸浴，浸埋我最後一嚿嘅浴鹽。咦，佢用呢個牌子嘅喎，呢個都幾好，不錯不錯。睇埋個廁所先。normal 廁所，不錯不錯，麻雀雖小五臟俱全，係咪好無印啊？呢間酒店係無印風，睇埋個露台先。不過呢度泊車真係鉗啲咯，市區泊車麻煩啲。呢度有個小露台。小露台幾大啊個露台？呢個就係我哋最後一晚酒店嘅停車場。lift 嘅升降機，依家等架 lift， 唔係等架車自己運落嚟。好搞笑呢個裝置。我哋架車嚟啦！可以直接出嚟喎，而家。係嘛？轉好咗俾我。係嘛？係。好誇張啊！咁樣嘅。哦，佢啲車咁樣停晒喺上面。係啊。哦，好神奇啊！呢個裝置，第一次見。
新鮮即炒嘅苦瓜，雞路有雞食啦，有雞食啦！國際通之旅。我哋酒店行可以行過嚟國際通，唔使10分鐘。行過嚟食呢個沖繩料理啊嘛，幾正。啱啱喺呢一度食，呢個全部都係入面都係啲好似啲屋台咁樣嘅嘢食，仲有冷氣，正。今日係病人毛啊！依家我準備出發去名古屋，等緊我身後嘅航班。我今次揀嘅係 Jetstar。尋日試咗個香蕉 roll cake， 今日試呢個香蕉 muffin， 都係用米粉做嘅一個vegan嘅 muffin， 試下會唔會食先。我仲嗌咗個焙茶杏仁奶，因為我今日仲係病緊嘅關係啦，所以我把聲可能有少少變咗。台景房，佢有隻 regular 就係普通窗口，特登 book 咗露台房，跟住有張單人床啦，係啦。佢間酒店嘅特別之處就係有好多書喺地下你可以借，跟住佢房呢度都有2本書喺度可以俾你睇，跟住呢度有個單人床啦，都算大喎呢一張。咁隔離就有個雪櫃仔，係啦，有個雪櫃仔可以買啲嘢食翻嚟放啦。跟住呢度有部空氣清新機，隔離係 sofa 都幾舒服喎，係咯。跟住呢度有塊鏡啦，有杯啦，水壺，係啦，都幾多嘅設備，雖然間房唔係話好大。跟住呢度就係洗手間，有個免治馬桶啦，跟住有個沖涼嘅地方，都幾新淨，有埋呢個花灑淋浴。跟住呢個係洗手盆嘅位置，下面有個風筒喺度，咁啲 amenities 要喺下面嗰度攞嘅，喺大堂嗰度。今次我 book 名古屋嘅呢一間酒店係住4晚啦，咁就住完之後就會再返去沖繩啦。呢間房整體上暫時我都非常之滿意。喺樓下嗰度啦，大堂仲有咖啡，有間 cafe 仔，有個睇書嘅空間，我覺得都幾舒服。同埋過嚟呢，雖然今日落雨啦，名古屋啲天氣真係同沖繩好唔同。沖繩而家係陽光普照，但係嚟到名古屋係落緊雨，不過就涼爽啲，會舒服啲。咁福建站咧行過嚟，頭先大概行咗3分鐘左右，都好方便。咁所以就如果一個人住嚟講，我覺得呢間酒店暫時我都覺得幾推介。呢度有個露台嘅位置都幾寬敞，我中意比較開揚少少，所以就呢家個景都幾 OK 感覺。啱啱我化咗個小妝，跟住然之後整理好個人喺酒店，依家就準備出發去
去食下嘢。我今日冇乜點食過嘢，所以一陣間就想打算去名古屋站嗰度食少少嘢，再行下街。今日呢個係一個簡單嘅行程咯，因為頭先搭飛機都搭咗沖繩搭過嚟名古屋，大概2個鐘頭左右，再加埋佢 delay 咗個航班啦。酒店冇貼心咯，佢有張 ticket 可以免費送一杯嘢飲俾我咯。咁同埋就係大堂嗰度可以每人免費借2本書上酒店上房睇，咁我都好有興趣。佢有啲旅遊書可以租借咁樣，同埋啲書睇落都幾新淨，所以都想一陣間落去再睇下睇。應該係前2日潛水嘅時候潛完水，跟住冇吹乾頭，然之後出面又熱嘅天氣，一上車又吹冷氣就病咗咯。而啱啱尋日係啦，咁而家把聲都仲有啲沙。呢個係我再追加嘅前菜，仲有呢個燉蛋，我中意食佢個燉蛋，個柚子皮嘅燉蛋。呢個好似豆腐咁樣睇。今次係我第2次試一個東京竹葉町，頭先喺酒店擺完行李，即刻9衝過嚟食我嘅晚餐。我好掛住呢度嘅鰻魚飯，所以我就即刻衝過嚟名古屋站食我嘅鰻魚飯套餐，一個鹹嘅豆腐料理，食落又幾好食喎，好滑身嘅豆腐。呢個好似係上次冇試過嘅呢一個，都今次啊有驚喜啊，有一個未試過嘅前菜。依家食飽飽就去行下街先。有超多卡西歐嘅款咯，有呢隻細細隻嘅，呢個都好靚，有圓形，超靚，有透明嘅錶帶呢個。